我哋嘅雞舍有幾大咧？我哋裝嘅雞籠咧，我哋嘅設計就係嗰個雞籠配合個雞舍啊嘛。如果佢係可以做到幾多籠嘅，我哋就做幾多籠咯。咁因為我哋啲雞籠咧就係限住養雞噶嘛，咁我哋嘅牌亦都有限住噶嘛。呢個我哋一定要符合香港政府嗰個法例噶嘛。咁所以我哋就係大嘅屋養嘅雞就多啲，細嘅屋養嘅雞少啲咁咯。我哋喺香港咧，我哋有啲農友咧就賣中雞，咁係2斤鬆啲嘅雞咧，咁啊因為有市民嘅需求咧，咁啊有啲農友咧就喺60至60零日咧就賣雞，可以賣雞噶啦。因為佢自己嗰個設計嗰條線咧係點樣行法？你係賣大雞咧，咁我哋應該要去到90幾日先至賣雞嘅，咁佢先夠身嘅。咁佢哋賣中雞嘅嗰紮朋友咧，佢哋係60至60零日開始賣雞噶啦。大家走條線唔同咯，因為佢哋賣啲細隻嘅雞咧，2斤幾嘅雞咧，就一般可能有啲小家庭咧就啱用啊嘛。譬如一家3口4口啊嗰啲咁啊，一隻雞佢可以一餐食晒啊嘛。咁但係我哋大雞嗰個市場咧就係比較大啲家庭啊，6、7人啊嗰啲咁嘅，即係或者父母啊，或者有啲孫啊嗰啲咁嘅，咁啊令到大家嗰個諗法唔同咯。其實我哋都係盡量配合嗰個市民嘅需求嘅啫，呢個只係例如我啲雞種你要養大養細都係完全係配合市民嘅呢個樣嘢。嗱，我哋就冇限嘅呢樣嘢，點解咧？因為我哋嘅設計咧，我哋有啲農友咧就一籠2隻雞嘅，有啲農友咧一籠3隻雞嘅，呢啲係講大雞喎。咁啊細雞咧個設計，大家都有唔同嘅廠，因為我哋買嘅雞籠咧喺國內嘅廠訂翻嚟嘅，咁佢嘅設計係點樣咧？我哋就係由廠方嘅設計，咁我哋就跟佢嗰個設計去用佢哋嘅籠咁啫嘛。嗱，而家我哋嗰個繁殖咧都係用人工受精噶啦，因為點解咧？人工受精咧，我哋可以選種選得靚啲，因為我哋係用靚嘅雞公配翻靚嘅雞婆，然後出嘅後代先至靚啊嘛。如果用自然交配咧，以我嘅經驗得知咧，就係我以前我揀啲好靚嘅雞公去俾佢配種，咁但係越係靚嘅雞公咧，嗰個壽命係越係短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要求嘅雞公一定要大隻要靚啊嘛。咁但係因為佢自然交配有一個缺點咧，就係嗰個雞公就會個壽命好短。不過就冇詳細研究過佢點解。咁但係咧，我哋就喺國內就吸收咗啲嗰啲前輩嘅教導咧，就係話用人工受精，用人工受精咧，咁開始咧，我哋香港就自己可以留種嗰度可以掌握到。你認為最靚嘅雞公，佢可以留得到，因為點解咧？如果用自然交配咧，以前就好易殘嘅，唔知點解嗰隻雞公咧就好快，即係我哋叫好短命，佢嗰個繁殖力就唔強。咁但係我哋用嗰個人工受精咧，就嗰隻雞公可以保留到一年有多嘅。當然啦，要視乎你嗰個需求問題啦。咁佢能夠可以留得到咁嘅，佢個遺傳力就應該會比嗰啲自然交配咧會靚好多嘅。因為以前自然交配咧流出嘅後代真係冇咁靚嘅。咁啊用人工受精嘅咧，就嗰個後代會比以前咧係優良好多嘅。嗱，人工受孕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冇乜點變嘅，只係一樣嘢咧就話嗰個技術一路又改善啫。即係以前做得冇咁理想嘅，咁後期因為我哋國內亦都好多嗰啲育種專家教授嘅，咁佢哋教咗俾嗰啲農場之後咧，咁啲農場轉咁教咗出嚟咧，就學到啲嘢啊嘛，我哋
咁亦都有啲教授都肯講嘅。咁我哋咪去吸收佢嘅經驗，去將自己做緊嘅嘢去點樣改善，去提升自己咯。我哋成功率咧就係要考慮兩個問題，第一就係嗰個雞公嗰個精液好唔好？第二咧就係你輸精嗰度翻缸同埋嗰個輸精員咧，就係大家個配合做得好唔好？如果佢做得好咧，90幾個%嘅個受精率，可以做得好高嘅，96度咯，可以做到。點解3日照個蛋咧？就佢睇到佢受咗精，有微微個紅筋走咗出嚟咧，咁咧即係話話俾你聽，呢個雞蛋受咗精，佢個胚胎發育緊喺度，咁啊令你知道佢係受咗精。咁如果完全冇紅筋嘅嗰啲咧，佢就會執咗出嚟。呢度係雞蛋，係嘉美雞嘅種蛋。嗱，呢一隻咧就睇到啲血筋啊，見唔到啊？呢隻咧就冇嘅，呢隻係冇嘅，係咪啊？冇嘅話就咁啦。嗱呢隻係有嘅，嗱呢隻係有啦啊！嗱呢隻嗱啊，睇到嘛？嗱呢隻咪睇到啦，呢個咪你乜呢個咪雞仔就喺度噶啦，就咁啦。OK 啦。嗱咁喺呢度個蛋入嚟喺翻嚟呢度，就推入嗰個孵機裏邊，由入蛋至到出雞仔係21日。咁我哋咧就孵蛋嘅個孵機，淨係孵蛋嘅就18日，另外有3日咧就係出初機嗰邊又3日。嗰啲孵化機主要問題就係溫度嘅控制。香港有一個啲海員喺日本買日本仔嘅孵化機翻嚟香港。咁香港嗰啲其實孵化機唔係話好複雜嘅嘢，即係一個箱擺啲雞蛋落去嗰個箱裏邊，咁調節溫度啊。咁但係調節溫度呢個最主要嘅問題咧就係要準確。哇！啲雞仔好容易死嘅喎，佢熱起上嚟佢就會死嘅喎。咁用咩嚟做控制個溫度咧？就用嗰啲叫做膨脹餅。個膨脹餅咧就係一個好薄嘅用銅片嚟到焊接，好似一個咁大個嘅空間嘅。裏邊咧就藏啲我哋叫做伊打，即係嗰啲嘅迷幻藥咁啦，伊打嚟嘅。咁佢有冷縮熱脹，好敏感嘅。咁當嗰個孵機裏邊溫度唔夠嗰陣時咧，佢會令到嗰個發熱嘅系統會着。到夠溫度嗰陣時咧，佢就令到佢會閂。即係都係利用嗰個膨脹嗰個系統嚟到推動嗰個微型開關，咁嚟到做，咁但係都做得幾好成績嘅。不過最近後來又有電子啊，梗係唔好多啦。而家啲電子可以1度分10度嚟10個，即係分開10份嚟到睇啊嘛。我哋嗰陣時咧就求其即係咁上緊啦，佢。睇住個溫度計，轉做係咁就都孵得到雞仔出嚟。但係咧要個人要好小心，差唔多我哋咧就算出去做嘢都好啦，都要成日翻去監察住嗰個孵機個溫度。如果你一超溫咧，就影響個雞仔唔好養。由開始入蛋。普通嘅雞蛋嗰個溫度咧就室溫啦，咁就入咗孵機之後咧，就慢慢升溫啦，升溫37.8度咯。裏邊咧又要嗰個雞蛋咧，亦都要轉，要反蛋，即係嗱嗰個雞蛋
我哋習慣上咧嗰個氣孔咧就向上嘅，咁嗰個蛋黃咪落咗下邊咯。但係你唔轉佢咧，佢永遠都喺個底嗰度咧，雞仔唔出嘅。喺孵機裏邊，佢係自動就2個鐘頭反一次。佢而家呢啲進步，佢有時間制啊嘛，有時間制行到嗰度，佢咪跳嗰個掣自動轉蛋，佢咪個摩打咪自己行。雞仔出世咧，我哋要做馬利克嘅啦，已經即係做疫苗嘅啦，已經開始。咁我哋做完疫苗之後咧，然後先至入雞花屋，同埋我哋嘅雞花屋咧係會比較嚟講咧係要攞夠暖嘅，因為如果你嘅雞仔一出世嘅時候，雞仔咧喺個孵機入邊咧係36.8度嘅。咁佢36.8度咧，我哋嘅設計咧就要將嗰個溫度咧，雞花嘅溫度要提高啲佢嘅，要保持住一個合理嘅水平嗰度咧，等個雞仔咧健健康康咁生長啊嘛。如果你俾得佢唔夠暖咧，佢就會令到佢嗰個發育得唔好嘅，同埋佢唔係幾願意食嘢，唔係幾願意飲水咁樣咧，咁嗰個雞仔咧就會養得唔好噶啦。我哋嘅雞花咧。我哋嘅雞花料咧，個蛋白起碼要21個蛋白。我哋一般用21至24個蛋白嘅雞花料，因為個前期嘅雞仔咧食得少咧，我哋嘅蛋白唔夠俾佢咧，佢係唔夠蛋白轉化，就令到佢自己嗰個身體成長啊。咁咧所以我哋嘅雞花咧係用高啲嘅蛋白去養佢嘅。咁去到中雞嘅時候咧，我哋就降低啲蛋白。降低啲蛋白咧，因為佢要長脯噶啦，佢已經唔係冇雞花仔嗰個要求咁高啦。佢因為雞花仔其實佢要長到個身，佢先至壯啊嘛。咁佢長脯嘅時間咧，咁我哋變咗嗰個蛋白咧就會降低咗。咁佢就變到係用到18、19個蛋白度啦，一般60日後咧，我哋就會轉嗰隻肥雞料，即係我哋叫做大雞料。咁大雞料嘅蛋白咧就會比中雞料會再降低啲。佢唔係去長脯啦，開始長肉、長油啦。咁令到個雞咧上油咧就變咗肥啦，隻雞開始肥咧，然後達到我哋上市個目標啦。